今晚係雞，好多人啊都，算唔算多人啊？算好少人，但係10幾人裏邊真係0.00幾嘅人都踩死你。準備好，因為好遠啊，唔係啊，係嘛？點解我哋要坐車嘅？因為俾你體驗下，平時咧廣交會呢度都要排，都要坐好耐，即係等好耐嘅。哦，俾你體驗下。哦，等你下次嚟廣交會你就知道點樣坐。嗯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整個容先。翻出嚟唔同咗應該，去試下啲新科技係嘛？睇下做啲咩微創。瘦面啊，打斑泡泡啊，見到個打造素顏燈啊，燈泡機啊，聽都未聽過啊我。咪咯，黑科技啊！哇，睇下，好恐怖啊！等一下你一发我就转发你的。黐線的嗎？哇！哇！14億人裏邊嘅0.0000幾。有呢度。呢個藥物先，啊，嚟試下。好像我刚才喉咙痛是舒服一点，就是你吃完之后是有缓解效果的，但是嚟啊，乾咗。因為喉嚨痛喎。我而家就係喉嚨痛，我而家就係專登嚟試下呢個蜜糖。係咯，試下。你試下先。有藥㗎，藥味㗎。好似呢個嗰個邊度賣廣告嗰個喉糖啊。哦，電池啱。電池噏對，電池噏個粒糖溶咗。嗯。係喎，直情係嗰粒糖溶咗。溶咗喎。就係呢個味道啦。係喎。啊！我即刻過嚟買。係啊，即刻做批發。係咯，問下佢。呢個5年，呢個8年，加呢個10年。你要影下佢啲藥材喎。我哋有個8年嚟㗎。哦。哦，買幾多都得嘅。係啊，着衫都唔同樣都唔同啦。你過住個本外買，睇下啲機啦，睇下國內嘅機啦，睇幾先進啦。咁唔會差得去邊個啊？咩料啊？宝贝儿，你把脸露出来。咧全部都貨美容多啲嘅，同埋嗰啲咩嬰兒針啊、少女針啊，嗰啲針啊，全部都美容嘢。非凡少女針，有一啲抗衰老，搽落去係 OK 嘅，即係多數都係啲針嚟嘅，打落去塊面嘅。我哋又回程啦，攰到黐線，都腳攰啊！呢度行到腳，行到好攰啊，未行晒。又準備出發去食拉麵。
龍拉麵先。一龍拉麵啊，廣州好多間分店㗎。咁呢個就叫黑龍咯，黑蒜湯底啊。個麵咧，你食完個麵咧可以無限添加嘅。好，食嘢先又。咁啊，大眾點評打卡就送呢個咯。咁我而家打卡先，有個餃子。咁咧，我哋陣間大眾點評打卡咧，等佢過嚟先。咁啊，送個植物啊，水果玉米，會唔會中到咧？真係試下先。好似好好食咁喎。食下大陸嘅39蚊冇拉麵。39蚊啊？係啊，仲可以續添麵，你可以食3碗，你可以食3碗，唔好飲啲湯就得啦你。你唔飲啲湯，仲可以繼續有湯底。即係淨係加麵嘅啫，不39蚊個拉麵。真係黐線，好食喎！呢個小食係送大㗎，係㗎，係小食10幾蚊啱啊！呢個小食10幾蚊，呢個幾錢啊？20幾蚊，28蚊定29蚊？呢個就好似係18蚊，18蚊。我哋而家又翻返去福田啊！而家點啊？我追翻幾多分鐘啊？7分鐘，5點半要到深圳，5點半停低架車，因為限行啊。係點樣？我唔係好明點樣限行。5點半唔係深圳車唔可以喺市面上出現咯。咁樣㗎？前方紅綠燈路5點半至7點半就唔可以喺喺個路邊嘅出面。係啊。300米處有違法拍照，請如果唔係扣分兼罰錢，扣1分罰200。咁樣嘅？應該係呢個罰200啊。我都唔係好肯定咯，好耐之前扣過一次。請保持直行。有可能加價。要走最左側車道。而家要追翻10分鐘、5分鐘。而家10分鐘咯，而家就10分鐘。咁廣州咧？廣州係5至7點限行嘅。係啊，1至5。前方1.1公里，靠左行駛。咁因為呢個車牌係唔係深圳嘅，所以就變咗係限行。即每個省市都有喎。唔係，係廣東省嘅話係深圳同埋廣州。哦。趁佢而家好專心咁揸車咧，咁啊講翻頭先落去嗰個美博會啦，我哋。咁咧我開頭咧先就覺得應該有啲髮型嘢睇下嘅，原來都係冇嘅，全部都美容針、醫美嗰啲產品啦，嬰兒針、美白針、消脂針同埋啲機，一啲髮型嘢都冇，好失望。睇下下次邊度再去拍片先，拜拜。